聖誕快樂！出呢條片嘅時候咧，就啱好就係聖誕節啦。咁所以咧，阿咪喺度咧祝大家咧聖誕快樂啦！咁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買樓7個伏位啊，同埋點樣咧可以去避雷嘅。如果咧你係新移民或者準備第一次買樓嘅時候咧，你而家諗緊嘅好多疑惑咧，好多人都諗過，甚至乎咧後悔過嘅。今日咧我就會用一啲真實嘅 case 咧，同大家去分享一下買樓之前咧7個伏位嘅。呢一啲真實 case 都係我之前咧同買家們咧就係真係救過火真實嘅情況嚟嘅。如果你可以避開呢7個伏位嘅話咧，唔單止咧可以幫你慳到錢啦，仲會令到你行少好多嘅冤枉路嘅。買樓唔係淨係買磚頭，有阿咪帶路令你行少好多彎路。第一點咧就係睇樓嘅時候漫無目的，人云亦云啊嚇。嗱，當然啦，你啱啱開始睇樓嘅時候，可能真係咧得閒嘅時候咧就經過去下啲 open house 度睇下，了解下個市場啊，呢啲係無可厚非嘅。或者可能咧就係聽下新聞上面有一啲嘅負面或者正面嘅消息啊，就全盤信晒啊，唔去以自己嘅需要為考量，淨係靠啲坊間嘅傳言同埋新聞或者係身邊啲人講嘅啲咩嘢咧，就信咗，影響咗自己買樓嘅計劃嘅。其實咧買樓呢件事咧，尤其是係自住啊嚇，其實呢件事咧係好個人化㗎。你睇樓嘅時候咧，其實應該要慢慢去細度，究竟咧乜嘢類型嘅樓先係啱自己啦。如果好多人去某一個地方嘅時候咧，就會驚執輸啊，想要執平貨啊，咁樣做咧其實就好容易踩雷嘅，會變成咧就係羊群心理咁樣啦。如果你本身係想買一間舊少少但係管理費比較低嘅一間屋咧，但係睇下後來因為聽人哋講咧，就覺得咧新樓會比較好啲，但係好有可能咧因為新樓嘅關係咧，導致到咧佢個面積會細咗，因為尺價高咗嘛。同埋咧唔講你唔知啊，其實新樓咧，尤其是係呢段時間咧，10年以內咧，好有可能咧係會有 special levy 嘅，即係咧要夾錢嘅。點解咧？因為新樓本身咧嘅 CRF 即係 contingency fund 咧，一般咧都會比較低，咁所以有啲咩嘢要整啊，或者 upgrade 嘅時候咧，就冇錢整啦，就要變咗大家要夾錢啦。第二個咧，亦都係咧接住咧同第一個係好大嘅關聯嘅，就係未了解自己嘅需求。再講多次啊，買樓呢件事咧係好個人，係你自己嘅事嚟嘅。可能你身邊嘅朋友佢哋住開某一個區，特別中意某一個區，親戚們亦都可能咧偏好某一個發展商。咁當然啦，呢啲係人哋嘅意見，你當然係可以接納啦。但係最重要都係了解自己嘅需要嘅，因為咧其實咧呢個世界上係冇完美嘅樓嘅。就算如果係完美嘅樓咧，嗰個價錢都唔完美。想大家要了解一下，就好多時候咧都要分自己嘅取捨。For example 啦，如果你需要佢咧就係交通方便嘅，喺正個中心點嘅話咧，有可能咧要犧牲咧就係附近嘅治安啊，太多人喺度出入啊，或者係咧條交通擠塞等等嘅。所以啦，如果你係有揸車嘅話，可能對於你嚟講交通方便呢件事或者近 SkyTrain 呢件事咧就冇咁重要啦。再舉個例子，有陣時好多時候，如果係想揾一間好嘅學校嘅話，未必可能咧好近 SkyTrain 嘅，因為咧啲好嘅學校一般嚟講咧都會偏離 SkyTrain 少少，同埋會喺啲咧獨立屋嘅區域裏面嘅。咁因為咁嘅情況，如果係家庭們係需要咧就係住一啲好學區嘅地方咧，亦都需要注意嘅。如果你係 afford 得起某一個價錢嘅樓，通常咧有3個人俾你去揀，一個咧就係地點啦。第二個咧就係新舊嘅樓齡啦，而第三咧就係佢個大細嘅。呢3個三角形咧，永遠都冇辦法可以大家都相滿足嘅。所以咧，我通常都會引導我客人咧排列佢哋嘅次序，對佢嚟講會係大細最重要啊，定係交通方便地區最重要啊，定係一定要住新樓最重要嘅？呢樣嘢咧可以大家慢慢自己去考慮嘅。嗱，考慮你嘅需求唔係淨係而家呢一刻啊嚇，係講緊你之後未來嘅計劃。嗱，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同家雞咧都中伏過㗎，話俾你哋知。好耐之前咧，我哋啱咧就係買樓嘅時候咧，咁當然啦，我哋嘅 budget 嗰陣時有限啦，只能夠就係買一個2房加釘嘅一個嘅 condo 啊。其實我哋本身都已經係諗住生小朋友㗎啦，但係嗰陣時認為啊2房加釘咧夠一個小朋友住啦。但係後來咧小朋友出咗世之後，我哋先發覺咧就係唔夠住啊，因為2個咧都要返工啊。嗰陣時咧我個外母一個嚟幫我哋手
手，所以變咗咧4個人住間屋咧就太過逼仄啦。嗱，好坦白講啊，如果你真係生小朋友嘅話咧，長線嚟講啊嚇，如果能力範圍裡面係可以嘅話咧，大部分有小朋友嘅家長佢哋都係會想住 townhouse 啊，或者當然係住獨立屋係最好啦。咁所以呢一樣嘢要可能令到你全盤嘅計劃要考慮過啦，會唔會係要住遠少少買一個 townhouse 咧，定係真係屈就住喺一個嘅近啲嘅一個嘅 condo， 呢個咧就需要咧自己去調節啦。第二個例子啊，我有一個客人咧，佢本身咧就開開心心啦買咗一個3房嘅 townhouse 啊，落成之後咧先至發覺，因為咧有一個老人家要同佢一齊住，變咗咧上上落落咧老人家又唔方便，地面嗰度咧冇一間房咧俾佢去住喎，咁所以變咗焗住就要賣樓啦。當然市場好嘅時候冇問題啦，但係如果遇着市場唔好嘅時候賣樓咧，呢一個一轉一換咧，就變咗又嘥心機啦，又嘥時間啦，唔嘥錢嘅。第三個咧，好多時候都出現嘅，就係未真正了解自己嘅貸款能力嘅。好多時候我通常都會問佢：你需唔需要做借貸啦？如果需要嘅話，需唔需要介紹一啲嘅貸款經理俾你認識啊？因為咧，對於我嚟講啊，但係你睇樓之前咧，做好啊自己嘅貸款呢一個動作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如果你冇呢一個嘅貸款嘅能力嘅資料嘅話咧，你未必知道自己可以 afford 得起幾多錢，銀行可以借到幾多錢俾你，至少可以令到你知道啊，原來我 afford 得起呢一類型嘅樓嘅。咁好多時候啦，有啲客人咧，佢哋會同我講話：我琴日已經入咗去銀行度，個經理同我講話，大約可以借幾多錢俾我，我覺得 OK 噶啦咁。嗱，呢一個咧，只不過係一個好初步嘅一個評估嚟㗎。我話俾你知咧，其實銀行咧政策啦、利率咧，每日都喺度變緊嘅。所以咧，如果你淨係單憑銀行嘅某一個經理同你好隨便嘅一句，大約借咗幾多錢嘅話咧，未必真真正咧可以令到你着實知道自己係真係可以借幾多錢嘅。最重要咧就係你真係睇啱咗呢間屋嘅時候，落 offer 嘅時候，你唔知道究竟你最高可以落到幾多，就變咗咧到時先去做咧就係臨急抱佛腳啦。好話喎，而家個市咁淡，可以慢慢睇，到時落都唔會有人同我爭啊。呢個就錯啦。而家呢個市場上面咧，依然會有一啲盤咧係超過2個買家咧同時去競爭。咁所以如果萬一啊真係有一刻你要同人哋去爭某一個盤嘅時候，至少你知道咧自己嘅最高能夠出到嘅價錢，你先會心安理得啲嘅。所以啊，我會認為啊，就係如果你睇樓睇到差唔多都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去做呢個貸款嘅預批啦。當然啦，做預批即係 pre-approval 嚇，就會有一個嘅壞處嘅。通常咧，銀行咧都會幫你 lock 住呢一個 pre-approval 咧，大約係4個月嘅啫。咁所以咧，幫你 lock 住嘅時候咧，就變咗有呢個時間限制啦。4個月之內咧就要揾到間屋去成交啦。同埋咧，未必淨係問一間銀行嘅，好多時候咧亦都可以嘗試下問2間甚至3間嘅。到最尾真係要決定嘅時候咧，先至去俾晒所有文件俾呢一間銀行啊。因為咧，銀行通常咧佢要做呢一個嘅 pre-approval 之前咧，都會幫你做一個叫 credit check 嘅，即係信用檢測嘅。而呢一件事咧做咗之後咧，可能會少少輕微地咧影響你嘅 credit score， 所以你就唔好俾10間8間銀行去幫你做晒所有 credit check 啊。呢件事咧對佢嘅 credit 係唔好嘅。第4點啊，就係乜嘢都自己搞，一腳踢唔去揾經紀。一開始揾樓嘅時候咧，我都好理解嘅。你未必會想揾經紀，因為你驚麻煩到人啦。一來亦都可能擔心會驚人哋咧會 push 你去買樓啊，俾壓力你啦。我好明白。但係咧，你啱啱開始睇到差唔多咁上下咧，你要知道一點嘅，就係你開始 narrow down 咗自己中意嘅嘢啦。For example，如果你中意某某校區嘅屋，如果你要自己 check 啊，自己喺網上面去揾盤咧，係好辛苦嘅事嚟㗎。呢一樣嘢咧，就可能真係經紀可以幫到你啦。就正如我之前咧就拍過一條片嘅，同大家講咧學區，而我哋咧經紀咧就係我哋自己一個 Paragon System 啦。譬如話我個客人佢想要買 RC Palmer 嘅中學嘅學區，咁咧我就可以幫佢咧喺個圖嗰度咧畫咗呢一個校區裡面嘅所有屋呢一個地圖出嚟。每一次有新嘅樓盤咧，都會自動去 send 俾佢。咁所以咧佢睇嘅盤咧就永遠淨係睇 RC Palmer 呢個校區裡面嘅盤啦。除此之外啊，仲有好多嘢啦，譬如話呢間
間屋嘅成交價，中間冇轉過手啊，第幾任業主啊，甚至係講緊呢個屋苑裏面而家嘅尺價係幾多錢啊？呢啲所有嘅資料咧，可能經紀們咧會更加清楚了解嘅。咁所以你去到某一個位都開始認真要揾樓嘅時候咧，我就奉勸你一句咧，真係揾一個啱心水嘅一個經紀咧去幫你手啦。點樣去揾一個好嘅經紀咧？除咗佢經驗啊或者談判能力之外啦，最重要咧唔係佢嘅業績啊。聽完你嘅需要之後，佢亦都識問問題去幫你去解決問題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透過問問題咧，先可以了解真正呢個客人咧對於佢嚟講乜嘢嚟講係最重要。除咗同個客人問問題之外咧，再帶你出去睇樓嘅時候咧，問對方經紀甚至乎對方業主一啲 tricky 或者重要嘅問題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經紀咧就係擔當一個角色，就係去幫你同埋引導你咧，令到你可以做到一個又適合自己又自己滿意嘅一個決定嘅。有陣時我哋都會睇到一啲嘅盤嘅成交嘅。一般嚟講啊，如果買家嗰邊係冇經紀 unrepresented 嘅話咧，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嗰啲嘅成交價咧，都會比咧市場為之高嘅。有個經紀企喺你嗰邊去幫你把關啦，幫你傾價啦，幫你去談判咧，都係會比你自己一個人去單人匹馬同對方嘅經紀去交涉傾價。可能你以為你傾咗一個好價，但係點知原來反而仲係一個更加輸蝕嘅一個境地嚟嘅。因為你要知道啊，喺溫哥華買樓咧，其實可能同香港有少少唔同嘅，就係溫哥華或者北美啦，買家係有一個買家經紀，賣家有一個賣家經紀。買家咧係唔需要俾佣㗎，因為咧買家經紀咧佢會直接收業主嗰邊嘅佣金，咁所以咧對你嚟講根本上咧就係一個百利而無一害嘅情況嚟嘅。而我哋第5個伏位咧，亦都係關於價格嘅，就係你太過重視嗰個價錢而忽略咗好多其他嘅因素，包括係條件嘅。往往我幫客人去傾價嘅時候咧，雙方啊爭拗得最多都係喺個價錢度嘅。但係如果真真正正想贏一張好嘅 offer 翻嚟，其實咧未必淨係睇價錢嘅，你仲可以用其他嘅條件咧去勝人一籌嘅。譬如話呢間屋嘅業主佢係急住要賣嘅，可能間屋已經吉咗喺度啦，佢每個月都可能要俾緊個 mortgage， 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負擔，所以變咗咧快啲成交咧，對於呢個業主嚟講係好重要嘅嘢，就導致到呢個業主咧係可能會俾一個好啲嘅價錢咧去賣俾你嘅。除此之外啊，仲有講緊好多嘅條件，包括有借貸條件啦、驗屋條件啦、大廈文件條件啦等等嘅。嗱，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哋所講嘅每一張 offer 裡面嘅 standard subjects 啊。如果對於你嚟講，你係唔需要做借貸嘅，你係可以 cash 去買嘅。對於某一啲嘅業主嚟講，可能咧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因為佢真係唔想 lock 住間屋太耐，所以咧你就可能可以買到個好價錢啦。呢啲都係咧少少嘅一啲嘅策略嚟嘅啫，其實有做更加多嘅策略咧，我未同大家分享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歡迎咧可以私信我，可以了解更加多嘅。跟住嚟講啦，就係去到陷阱6啦。當你已經傾好晒價錢啦，我呢間屋咧就已經係好滿意啊，好中意呢個價。但係咧有一個步驟咧，大家千祈唔好忽略，就係驗屋啦。尤其是咧一啲比較舊啲嘅屋咧，更加需要揾一個專業嘅驗樓師去幫你驗啊。For example啦，如果係獨立屋嘅話，嗰個 attic 上面會唔會有一啲嘅痕跡？會唔會有譬如話有漏過水嘅痕跡啊？會唔會喺 attic 裡面會有一啲嘅老鼠屎啊？或者會喺啲管道方面會唔會有一啲嘅破壞啊？如此類推。會幫你做全面嘅一個驗屋，咁所以咧呢一個步驟咧，我就認為咧，千祈唔好為咗慳嗰幾百蚊咧而走去唔做呢件事啦。尤其是咧喺而家個市裏面咧，通常咧賣家們咧都會接受咧買家咧係可以有呢個驗屋嘅條件。咁到時咧驗咗屋之後，如果發現有啲咩問題嘅話，基於你哋之前傾嗰張 offer 上面，亦都有可能咧可以幫你爭取多少少，就係可能叫個業主咧幫你整翻某一啲嘢啊，或者如果唔整嘅話，可能會賠翻少少錢俾你啊。呢啲咧都係有可能發生嘅事嚟嘅。除咗驗屋之外咧，仲有咧，譬如話如果買 condo 或者買 townhouse 嘅話，有呢啲大廈文件啦。咁大廈文件咧亦都要 check 清楚。但係文件咧，通常你會睇到咧，就係佢之前開會嘅記錄啦，會唔會需要咧夾錢啦，係要做一啲大維修之如此類嘅。大家都唔希望咧買咗間屋唔知嘅情況下，原來1年半載之後，竟然要夾一個大錢嘅。咁呢件事咧就真係要自己 check 清楚啦。而去到第7點啦，亦都係最後一點，
就係咧買樓落決定之前未做好功課，未了解好呢一個社區。可能你買樓之前聽人哋講話呢個社區好好啊，好適合自己。但係我咧通常咧都會建議客人咧，就係如果你落實購入呢一個物業之前咧，最好咧自己咧多啲去嗰一區實地考察。如果假設你係翻工放工嘅時候咧，需要搭 SkyTrain 啊，你知道嗰度附近有個 SkyTrain， 最好咧就揾一日朝頭早嘅時候咧，就去嗰度真係喺屋苑度試下行過一個 SkyTrain station， 感受一下真真正正你喺度住嘅時候嗰個通勤嘅情況係點啦。翻工放工都可以盡量去試啦，或者放工咗之後喺附近度，譬如話食個飯啊，或者可能喺嗰度買個餸啊，真係切身咁樣去了解你將會住嗰個社區，因為好多嘢咧唔係你自己親身去睇嘅話咧就未必知嘅。譬如話啦，可能你係揸車翻工嘅，至少朝頭早撳一撳嗰個 Google Map 啊，睇下究竟你通勤嗰個時間，因為好多時候朝頭早都會塞車塞少少噶嘛，知道究竟真實嚟講要塞車嘅時候咧係需要幾多時間咧翻到公司啦。呢啲咧都係少少嘅 tips 可以分享俾大家嘅。好啦，咁我哋7個伏位同大家都已經係介紹咗啦。咁我做翻個總結啦。第一個咧就係冇目的咁去睇樓同埋人云亦云啦。第二個咧就係未了解好自己嘅需求同埋日後嘅 planning 啊嚇。而第三個咧就係未確定好自己嘅貸款能力咧，走去作實自己買樓嘅 planning 啦。而第四咧就係單打獨鬥，淨係靠自己，唔去揾經紀。而第五個咧就係只重視價格而唔去理其他嘅條件啊嚇。第六個咧就係唔去驗屋啦，或者去唔做一啲嘅文件嘅調查嘅。第七個咧就係冇做好真真正正呢個社區嘅功課啊。如果你可以避到呢7個陷阱嘅話咧，相信咧你會行少好多彎路，可以幫你慳到錢啦，同埋時間，同埋可以幫你買多一間合心水嘅靚屋嘅。如果你準備買樓嘅話咧，亦都可以同我聯絡，我可以幫你做一個專屬嘅買樓攻略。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咧，就記得 CLSS 啊！好啦，你而家見到啦，我戴住嘅聖誕老人帽啦，因為我準備咧就係出去咧送禮物俾我啲 VIP 客人啦。好啦，咁我哋咧都差唔多送完啦，我哋都其實送咗好幾日㗎啦。咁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咁樣嘅機會咧就係可以至少啦，每年可以探一探我啲客人啦，可以見一見佢哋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即係我哋咁有緣分咧，可以幫到佢哋手咧，其實都係即係一個緣分嚟嘅。我自己啦，我就覺得咧同我哋客人咧就好似朋友咁樣，咁所以都希望 keep 住可以繼續聯繫住啦。咁趁呢個機會咧，就祝我嘅所有客人啦，同埋我哋嘅觀眾啦，係聖誕快樂！咁啊，一家人咧就平平安安、開開心心。咁我哋出年見啦，拜拜！